大家用 Binance 賺咗錢，想提款去自己錢包或者銀行戶口，但驚搞錯步驟。今日就教你點樣高效又安全咁提款，完全冇怕出錯。首先，一定要做 KYC 認證，驗證身份先可以自由提款，呢步非常重要，記得完成晒啊！如果未做，去設置度搞掂佢。跟住入返去 Binance 嘅首頁，喺主界面揾錢包，再揀提款，輸入你想提取嘅加密貨幣同埋對應嘅地址，記得核對係咪正確，唔好亂 copy 錯地址啊！每次提款都會有少量手續費，建議大家審視清楚再做，咁先會唔見咗太多利潤。Binance 手續費好競爭，全球最大交易所之一，無使擔心。用以下邀請碼註冊 Binance， 仲即享高達 20% 手續費回贈，慳得更多。快啲開戶賺優惠啦！提錢同賺錢都咁簡單。